今期嘅賽事形勢方面咧，我留意到一個嘅華籍倉口咧，佢擺咗手馬喺度嘅，有好幾匹咧都係一啲爭勝馬實力分子嚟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P 啊，咁啊記住嚟緊跑禮拜6啊，沙田會上演10場嘅泥草混合賽。咁知道大家咧近呢幾日咧都忙於去開 party 啊，去玩咁樣，未必夠時間去度馬㗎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咧就做好咗準備功夫㗎啦。咁啊記得留意住啊賽日啊，我哋嘅節目裏邊咧即場嘅心水推介咁樣啦。咁啊今期嘅賽事形勢方面咧，我留意到一個嘅華籍倉口咧，佢擺咗手馬喺度嘅，有好幾匹咧都係一啲爭勝馬實力分子嚟㗎。咁啊講緊嘅就係姚本輝啊。咁啊今期咧我嘅馬膽咧亦都係嚟自呢個馬房嘅，就係2場14號嘅凌風傲雪啊。凌風傲雪咧係姚本輝自己咧親自買翻嚟嘅。咁呢個父系嘅馬咧，馬房裏邊已經有一隻天賜喜啦，同埋美影歌飛咁樣啦。咁亦都係好早已經識贏啦，而且咧跑開好嘅話 ，keep 住一個水準都會穩定咁樣，可以反映到啊，練馬師咧係好識訓練啊呢個父系嘅馬，有啲心得咁樣嘅。咁呢隻凌風傲雪啦，上季已經嚟咗香港咁，但係嗰陣時咧可能佢個進度係爭少少咁樣啦。但係踏入今季啊，轉4歲之後咧，慢慢咧，隻馬成長咗啊！由前一仗開始咧，由一啲1000幾磅嘅體重咧，升到上去1100磅啦。咁而且即刻喺前一仗嗰度咧有表現咯。咁嗰場谷草1200米嚟嘅，記得臨場咧，哇！Win PayQ 咧都着格㗎嚇，又係反映到有啲人咧對呢隻馬好有信心啊，覺得呢隻馬咧已經到位啦，可以跑得好啦。咁結果咧嗰場馬一出走咧就應聲彈出，自己單騎領放，亦都放得唔慢嘅，前快後快之下咧跑過第2，輸俾知道穩成。咁但係咧喺佢後邊過終點啲馬再出都有好表現，包括3強啦、團結戰靈咧都先後贏馬咁樣嘅。咁可想而知啊，嗰場賽事啦，唔單止步速好啊，水準亦都相當之高嘅。咁跑完嗰場第2之後咧，到上一場咧，佢又唔繼續跑嗰場1200，縮落去谷草1000米。但係嗰日咧就冇飛嘅。咁啊咁啱咧就係一啲國際騎師賽嘅場合啊，配咗女騎師金美琪嘅。咁啊排咗外檔咧，早段都依然好快嘅 cut 咗埋嚟。咁但係就沿途咧裏邊又俾人頂住咧2踏啊，望空咗嚟走嘅。咁結果咧就跑得麻麻地，末段咧就力弱啦。嗰場咧就初戴眼罩嘅。咁嗰個走勢嚟講咧，好有試馬意欲㗎。咁啊試一試個眼罩嘅效果點。咁今次啦，試完之後佢又唔繼續跑谷草嘅，走過嚟田草嘅1200米喎。咁啊遇着咧早係有啲新舊馬混合嘅場合啦。咁啊佢排住咗3檔，你睇一睇全場裏邊咧都冇乜快放馬嘅，有機會凌風傲雪自己一隻咧帶出嚟咁啊，有機會由頭帶到尾咧呢隻馬咧預計咧唔會話太熱嘅啫值得一搏嘅。咁所以咧今次係揀咗呢隻啦，2場14號嘅凌風傲雪俾大家。想睇到我今期更加多嘅心水同埋拍檔 Dorothy 嘅神操評語，記得上去 Big Air 嘅 YouTube Channel 睇足本版啊！想睇到我哋一眾主持臨場更加多嘅獨家心水方法好簡單，只需要成為我哋嘅付費會員，其中一個選擇就係 One Day Pass， 1日通行證，只需要50蚊啫，就可以由頭睇到尾，齊齊贏到開晒行。